阿彌陀佛啊！大家好，端午節就快到啦，先預祝大家咧平安吉祥。今日咧疏素禪食咧，我就同大家分享一個比較健康嘅三色藜麥素粽。咁希望咧各位咧都可以同屋企人咧一齊試下包粽咯，一齊於端午節咧分享呢個美食帶來嘅喜悅。好啦，以下咧就係我哋今次包粽所需要嘅材料，有胡椒粉啦、香菇粉、鹽啦、花生油、椰糖、三色藜麥、梗米、芋頭啦、合桃、鷹嘴豆，同埋呢個咧我哋咧預先準備比較靚嘅一啲栗子啦，同埋當然包粽準備嘅粽葉啦，同埋棉繩。嗱，特別一提嘅咧就係今次我哋用咗咧梗米啦，同埋呢個三色藜麥嘅呢兩種咧都係比較健康嘅。我哋預先咧將啲粽葉啊同埋棉繩咧已經浸泡咗2至3個鐘，亦都用熱水咧去清洗過、清潔過㗎啦。咁咧以下落嚟，我哋首先咧炒咗啲合桃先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可以咧加少少鹽落去，兜到佢咧開始有少少轉色啊咁樣，咁就我哋就可以北上嚟備用㗎啦。端午節咧作為民間嘅傳統節日咧，與佛教咧都有非常深厚嘅因緣嘅喎。有啲咧自僧咧，佢會喺呢個日子度咧開下茶會啊、講座啊，因為了解呢個一切嘅現象源頭咧，就會了解一切法嘅本源，都係學習修行嘅一種方式。咁我哋咧預先咧烚其他材料啦。咁我哋首先咧煲滾啲滾水，咁咧就開始烚下呢啲鷹嘴豆先啦。好啦，我哋大約咧烚咗佢10分鐘啦，咁咧都開始可以撈起啦。咁我哋咧就小心咁樣輕輕咁樣撈起佢，係啦。你可以烚栗子啦。咁我哋咧呢個栗子出水8分鐘，咁我哋就可以撈起啦。芋頭首先去皮，切成長方形小塊，好似半隻手指咁大，方便包裹。然後落油，注意返油溫，中火就可以放入芋頭，慢炸至定型，然後再慢慢攪拌，防止碎裂。炸至表面金黃，撈起身，隔油備用。好啦，我哋啲梗米同埋三色藜麥咧，預先咧已經浸咗3至4個鐘㗎啦。咁以下落嚟咧，我哋開始調味。首先咧就將嗰啲三色藜麥咧就倒落去呢個梗米嗰度，咁我哋就撈勻佢。最後我哋咧幫梗米同三色藜麥調味。加入鹽、香菇粉、胡椒粉、花生油、椰糖，攪拌均勻就可以啦。好啦，我哋俾晒啲調味料之後呢，我哋就撈下佢啦，開始包啦。嗱，滑嗰邊呢就向自己喎，係啦。我哋先拎2片竹葉，擎乾表面水分，然後摺成一個兜咁樣。記得咧要平滑嗰邊咧就放入材料。嗱，我哋每樣材料咧都落足佢，隻粽就會又好味又健康啦。將面向自己嘅粽葉向前摺，包裹材料，有徑位方向嘅粽葉朝自己，左右再各包1片粽葉，左右往中間摺，直到完全包裹餡料。再用棉繩紮好就可以啦。最後將包好嘅粽放入滾水烚2個鐘，注意鑊入面嘅水嘅份量，需要不
時咁樣咧加滾水。哎呦，哇，熟啦，煲咗2個幾鐘啦。嗱，總嘅口味咧，其實咧因人而異。正如佛法咧，法無定法，及有咧84000法門，每人選擇唔同嘅法門咧。有啲人咧就喜歡念佛喎，有人咧就愛參禪，有人咧就樂於布施。但只要適合自己嘅，皆是好法。粽咧作為端午節嘅傳統美食咧，喺佛教中咧也被賦予禪意。包粽有如修行，材料雖多，但需耐心專注。正如修行需持之以恆。希望大家咧會喜歡啲款素粽。成功咧製作嘅朋友咧亦咧歡迎咧留言啊，分享心得。預祝咧大家咧端午節安康，阿彌陀佛。